Hello， 大家好，又係我權仔，歡迎大家收睇中山樓盤萬事通嘅 channel。今期咧，我哋嚟到中山新鄉華發官山水啦。咁啊，現在權仔咧就喺官山水呢個商業街入邊啦嚇。咁啊，今期咧俾大家分享下我哋商業街嘅一個情況，同埋我哋依家買緊嘅七座嘅情況嚇。咁啊，七座喺官山水嚟講嘅話咧，係一個性價比最高嘅一個樓棟嚟㗎啦嚇。咁啊，現在咧就有兩個面積嘅，一個94平方嘅三房，一個咧係108平方嘅4房兩廳兩衛南北對流嘅，係啦。咁啊一陣咧，權仔都想去我哋七座睇翻我哋呢個面積段嘅一個樓層啦、視野啦、價錢啦，究竟係點樣嘅情況啦？咁啊，現在權仔咧就喺呢個商業街入邊噶啦，成個商業街咧就有1.2萬平方米嘅華發自己經營嘅一個商業街啦嚇。咁啊都有好多啲商家咧入駐噶啦嚇。嗱，俾大家睇下我哋嘅官山水社區食堂嚇，社區食堂依家都有晒㗎啦，即係好似你嚟呢度食餐飯10幾20蚊嚇，就可以食得好飽㗎啦。同埋咧，我哋前邊都有我哋樹洞檸檬茶啦嚇，即係下午茶之類嘅嘢啦，包括我哋嗰邊咧近排都開咗一間甜品店嚇，甜品店的麵包啊都幾好食嘅嚇。OK， 入邊啲老細都我認識嘅嚇，到時咧你哋報我個名嚇，都有打個折嘅嚇，打個88折俾翻你哋。係啦，咁啊2樓嘅話咧就有我哋咩棋牌室啦、乒乓波啦、足球室啦，同埋我哋健身房啦嚇。咁啊之前睇到權仔片咧，差唔多了解到我哋官山水嘅情況㗎啦嚇。上邊咧都有好多啲飲嘅食嘅嚇，全部喺呢度都可以完成得到㗎啦嚇。OK， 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官山水商業嘅情況，同埋咧前邊都有一個超市嚇，萬家超市嗰啲火鍋店等之類嘅嘢全部有晒啦。OK， 咁啊我哋咧就唔再多講嚇。咁啊如果大家想要過嚟現場睇樓嘅可以 call 翻權仔。咁啊近排同權仔買嘅嚇都有5萬蚊嘅裝修券送俾你哋嚇，同埋咧驚喜俾到大家。咁啊近排咧開發商唔俾我哋講啲太敏感嘅嘢，如果大家想了解太多嘢嘅想要驚喜嘅嚇 call 翻權仔，同權仔電話聯繫。咁啊我會將啲優惠同埋價錢咧報翻俾你哋去參考。咁啊如果大家想過嚟現場睇樓嘅嚇，權仔微信同WhatsApp都喺左手邊呢度啦。咁啊今期嘅影片咧大家不容錯過，我哋即刻上車嚇，上去我哋七座，我哋開部電單車上去我哋七座睇翻我哋七座嘅現在情況，同埋咧我哋拍嘅過程咧都會拍埋成條街啦，同埋我哋官山水入邊嘅小區林啦，俾大家去了解翻睇下我哋官山水現在係乜嘅情況。依家咧就上車即刻出發 ，Let's go！
好啦，咁先權仔咧就嚟到我哋觀山水入邊嘅社區入邊啦嚇，咁啊成個營林咧都做好晒噶啦，咁啊現在權仔部三輪車嚇就泊喺我哋觀山水入邊呢個電單車嘅停車位入邊啦嚇，咁啊我哋七座咧就喺呢度啊嘛，咁啊一陣咧我哋就從呢度行過去七座就好方便噶啦嚇，咁啊到時咧如果大家買喺七座嘅朋友咧都可以買部同權仔一模一樣嘅三輪電單車啊。即係開到呢度嚟，然之後咧，我哋就將部車泊喺呢度啦，行上去我哋七座啊，都係非常方便啦。OK，咁啊依家事不宜遲，上去我哋七座睇翻我哋兩套單位嘅情況究竟係點樣嘅 ？Let's go！ 好啦，現在咧我就嚟到我哋觀山水七座啦嚇，咁啊嚟到9樓嘅2個 lift 啊，4伙人家。咁啊現在我哋睇到呢兩戶咧係細面積嘅94平方。嗱，我哋都可以見到呢度902啊。都係收咗樓噶啦，好似都驗咗樓噶啦啊！即係有少少問題咧，啲驗樓師咧都會貼翻出嚟嘅。OK，咁啊今日咧就唔睇呢兩戶啦，細面積嘅嚇。咁啊我哋咧睇翻大面積嘅啊。咁啊呢邊咧係01咧都係108平方嘅，04咧都係108平方嘅。咁啊04就有2個門啦啊！有啲人會問，點解會有2個門嘅啊？呢啲係政府要求嘅超闊門嚟嘅，呢個咧係入，呢個咧係出，係啦，一個入一個出啊，即係就比較安全啲咯啊。咁啊行到呢度嚟啦，嗱，有啲人又問呢個門係乜嘢嚟嘅？呢個門都係一個即係出去我哋電梯嘅啊樓梯嘅，出去我哋樓梯呢個位都係一個消防通道嚟嘅嚇，消防通道 ，OK。咁啊行到呢度嚟嚇，咁啊呢邊咧就有個窗啦嚇，有個門有個窗，係啦，單邊位啊，咁啊其實呢個位咧大家都可以利用翻噶啦，呢個位係一個即係入戶嚴關，大家可以做埋一個鞋櫃嘅 ，OK。咁啊我哋正式參觀下呢套單位108平方嘅嚇，04單位啦，啊9樓04單位。呢套單位4個房，咁啊點做4個房咧？首先第一個房間嗱，呢個咧係少少一個書房咯。麻雀房咯，係啦。咁啊行翻入嚟嚇，呢度咧係預留咗一個我哋嘅鞋櫃嘅空間啊。行翻入嚟，成個廳就比較大啲嚇，有3.4米嘅空間，成個廳啊非常之大氣嘅。呢邊咧就擺埋梳化，嗰邊咧就擺埋電視機啦，係啦。咁啊睇翻出去咧就係睇翻山景嘅，嗰邊都係睇山景湖景嘅嚇。OK 啊，哇！呢個景觀嚇〜就直望住我哋山景咯，睇住我哋樓下嘅山景，同埋樓下咧都有個籃球場嚇，有個籃球場，亦都可以做成一個網球場嚇。我睇到咧有啲業主之前喺呢度打緊波嚇，打緊啲網球啊、籃球啊嚇。咁啊，大家中意打啲籃球嘅嚇，就咁啦嚇，咁嚟啦，一落樓咧就有籃球打啦，係啦。咁啊呢邊咧就係一個陽台嚇，主陽台啊。咁啊我哋主陽台呢邊係朝西南嘅，呢邊係西啊嘛，嗰邊係南啊嘛，係啦，西南嘅，嗰邊咧係朝東北嘅，所以呢個朝向咧就係南北對流嘅2個陽台嚇，南北對流。行到呢度嚟嚇，呢邊係一個餐廳位啊，餐廳位連埋我哋嘅廚房嚇，廚房咧就有個窗噶啦嚇，係啦。咁啊我哋交樓都係無批嘅交樓嘅。有啲人會問，我哋咁樣108平方裝修落嚟要幾多錢咧？其實唔多錢嘅嚇，你簡單的裝修嘅話咧，大概1平方就900蚊啊，900蚊咁啊，大概咧都係10萬蚊左右搞掂㗎啦嚇。硬裝喎，硬裝即係硬裝意思咧就冇包埋嗰啲家私電器嘅，咁啊家私電器咧大家就要另外買，咁啊大概。整體搞落嚟可以入伙嘅話咧，就係15萬嚇，15萬加埋啲家私電器，睇翻你對啲家私電器有冇要求嚇。如果你要裝修好靚嘅嗰種咧，咁啊就去到16萬、17萬咁樣咯嚇，大概都係呢個價錢。OK， 我哋睇下呢個景觀，哇！呢個咧係自然嘅一個湖景嚟嘅啦。嗱，大家有冇聽到嗰啲花香鳥語啊？花香鳥語啊，係啦。嗱，我喺呢度現場都聽得到嘅嚇，啲環境咧綠色嘅啊，睇出去咧成個眼睛都比較舒服啲啊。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咁樣嘅景觀咯啊？
即係比較自然啲咯嚇，呢啲景觀比較自然啲。但係咧佢有個缺點咧，就係有啲電塔啊，有啲電塔喺度㗎嚇。聽講呢啲電塔咧喺3年之內咧會拆咗佢啊，呢個係聽講嘅嚇。但係會唔會去實營咧就唔知啦嚇，係啦。咁啊啲電塔咧就係佢嘅缺點嚟㗎啦嚇。咁啊離我哋觀山水測咗咧，大概應該都係150米嚇，最近嘅150米嚇，係啦呢啲電塔 ，OK 個景觀係冇問題嘅嚇，我覺得個景觀係舒服嘅啊，即係比較自然啦啊。你早上一起身咧，你出嚟呢度，哇，呼吸下新鮮空氣咧啊，都係比較舒服嘅 ，OK。好啦，咁啊睇翻入邊嘅情況，總共有4個房間啦，啱先睇咗第一個房間，第二個房間嗱呢個客房帶埋一個飄窗啊，咁啊呢個景觀都係有睇到我哋少少嘅湖景、碧水景、山景嘅嚇。呢個山咧係我哋中山5貴山嚟嘅嚇，自然嘅一個山景。對面咧有個洗手間，哇！呢個洗手間好闊嚇，好大嘅啊，好大嘅。同埋咧呢度有個陽台佈建嘅，都係可以做成一個房間嘅嚇。呢拍牆你可以卜嘅，冇問題嘅嚇。卜完之後咧，你就做成一個房間嗱，哇咁樣嘅視野景觀，同陽台差唔多一樣噶啦嚇，同啱先我哋嗰個陽台望出嚟咧差唔多一樣噶啦。成個景觀都係望山景嘅，望湖景嘅，係啦，我覺得係比較舒服嘅嚇。好，咁啊行翻過嚟，最後一個房間啊，主人房。主人房咧呢度嚇，呢度可以卜嘅，啊呢個牆可以卜嘅，然之後卜完之後咧，你可以將個門做喺呢度嘅嚇，將個門做喺呢度，然之後入邊嘅空間就比較大啊嘛，係啦 ，OK， 咁啊呢度咧係一個主人房嘅床頭位嚇，床頭位，然之後咧有個飄窗嘅，嗱睇翻出去景觀，我哋依家所處嘅位置咧係9樓嚇，9樓望住嘅景觀咧都係幾開揚嚇。直望住山景、湖景，係啦。咁啊呢邊咧就掃埋一個衣帽間啊嘛，衣帽間啊，洗手間嗱，成個洗手間都幾大嘅嚇，有個窗嘅嚇，有個窗嘅，係啦。呢個窗打開咧都可以睇到我哋嘅湖景嘅，嗱俾大家望一望，睇到我哋湖景嘅，係啦。OK， 我哋將佢刪咗。好啦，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9樓嚇04單位呢套單位嘅視野啊。OK， 咁啊睇晒啦嚇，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啦嚇。咁啊南北對流嘅4房2廳2衛，咁啊裝修來咧大概去到10萬蚊到16萬，係啦呢個價錢嚇，係10萬蚊到16萬呢個價錢就可以裝修得好靚啦。好，咁啊現在鉗仔咧俾大家報個價錢嚇，報個價錢。呢個單位嚇，904折後嘅成交總價，合同成交總價係614000蚊嚇，614000蚊有交易㗎啦。呢個單位614000蚊，咁啊呢個價錢除咗之外，仲有咩優惠咧嚇？咁啊開發商咧之前即係唔俾我哋報太敏感啦嚇。咁啊，如果大家想要了解詳細啲嘅嚇，最好咧就 call 翻鉗仔嚇嚟了解我哋測咗有咩優惠嚇。咁啊，我喺呢度講嘅咧就簡單講下，有5萬蚊嘅裝修券俾到你哋嚇，即係你買呢層樓，鉗仔呢邊你係送5萬蚊嘅裝修券俾翻你哋嘅嚇，同埋咧另外嘅優惠有少少優惠嚇，即係可以電話同我傾嚇。呢個優惠咧，肯定係其他經紀人做唔到嘅價錢嚇，因為鉗仔喺呢個樓盤咧，我哋公司咧今年都成交咗差唔多60套單位㗎啦嚇，所以我哋的價錢咧係比其他經紀人要平好多嘅嚇，係啦，咁啊喺呢個視頻咧，鉗仔就唔再講太多嚇，唔再講太多。咁啊，如果大家想要了解翻更多嘅優惠情況嘅嚇，我微信同 WhatsApp 咧都喺左手邊呢度嘅。咁啊，接落嚟咧，我哋睇下其他套單位嘅視野究竟係點樣嘅。依家過去睇一睇。好啦，咁現在鉗仔咧就嚟到我哋測咗5樓啦嚇。啱先咧係睇咗9樓嘅，5樓同9樓都一樣嘅嚇，2梯4伙嚇，全部嘅格局一模一樣噶啦。OK， 咁啊行翻入嚟啦，呢一伙咧就係我哋
5樓04單位04單位嘅，咁啊睇翻低樓層嘅一個景觀啦、視野啦、採光啦，究竟係點樣嚇？讓大家咧唔使過嚟觀山水都了解到清清楚楚、明明白白。係啦，咁啊入到嚟啦，呢邊有個房間嘅同樣咧同9樓嘅一模一樣㗎啦啲採光咧就有小微嘅唔同睇翻出嚟景觀咧就係望住我哋籃球場啦、山景啦簡單俾大家睇一睇肯定啦，咁啊9樓嘅話，佢樓層比較高嘛，高嘅話佢嘅一個採光咧相對嚟講都比較好呢度有個鞋櫃嘅空間，門咧都係交標嚟嘅交付標準，你見到嘅所有嘢全部嘢都係交付標準，係啦。咁啊呢個客廳客廳，咁啊我哋主要咧就睇翻佢出邊嘅視野景觀，包括佢入邊嘅採光如何俾大家可以參考下，係啦。咁啊呢度行翻出嚟。有我哋嘅大陽台，哇！呢個陽台咧同9樓唔同嘅咧，就係直望住即係更加近啦，直望住我哋籃球場啦，同埋我哋嘅山景啦喺呢度聽得到我哋出邊嘅嗰啲鳥語花香鳥語嗰啲聲音好大聲，係啦。OK， 咁啊呢個咧係一個主陽台呢邊咧係。西南朝向西南朝向嘅，我覺得採光咧都相差唔大你睇啦，依家係5樓嘅採光，入邊都冇開燈㗎冇開燈。咁啊到時你裝修好之後咧，你開完燈就更加嘅好啦採光就更加靚啦。好，咁行翻過嚟呢度餐廳啦簡單同大家講聲，餐廳呢邊咧係一個廚房 U 字型嘅設計啦，呢邊擺埋一個色櫃位，有個窗。出水位都做好晒㗎啦，咁啊呢邊咧就係一個次陽台。呢個次陽台就有個缺點啦，喺邊度咧？就係睇唔到嗰個湖景啦。因為點解咧？太矮啦太矮啦！呢邊嘅一個視野太矮啦咁啊就直望住我哋樓下的跑道啦，係啦。咁啊啱先鉗仔部3輪電單車就擺喺嗰度啊嘛。咁擺喺嗰度之後咧，你哋就行到呢個大門口入嚟然之後就上嚟我哋呢個單位就好方便噶啦，係啦。OK， 繼續睇翻，總共有4個房間啱先就睇咗1個啦。第2個房間呢個客房帶埋一個飄窗嘅咁都一樣嘅俾大家睇一睇出邊嘅視野景觀，睇山景睇碧水景OK。好，咁啊對面咧有一個廁所嘅，廁所都幾大㗎呢個廁所有大個窗嘅。然之後呢邊咧有個房間，呢 part 牆同樣都可以 book 咗佢反正佢嘅格局咧同9樓一模一樣㗎啦只不過佢視野方面咧相差就比較大，呢邊係睇唔到嗰個湖嘅，9樓咧係見得到嘅但係呢個價錢咧就比9樓嘅要平嘅一陣俾大家報個價錢。好，咁啊行翻過嚟啦，最後一個房間主人房帶一個套廁嘅呢個主人房嘅採光都冇問題嘅採光都 OK 嘅，因為呢個朝向咧都係朝南嘅係啦。OK， 俾大家望一望，朝南嘅樓下仲有個籃球場嘅唔知大家介唔介意啦咁啊可能有的時候咧。樓下有人打波咧，可能篤篤篤篤篤的聲音就比較大啲但係咧夜晚12點應該都唔會打波㗎啦好，咁啊呢邊咧係一個衣帽間，入邊有個廁所，有個窗OK 睇翻嗰個窗嘅景觀，應該都睇唔到嗰個湖景㗎啦，係啦，睇唔到啦。我哋喺9樓嘅時候咧就見得到嗰個湖景啊嘛。咁現在喺5樓咧就睇唔到嗰個湖景啦。好，咁啊成個湖形就睇晒啦，成個視野就俾大家參觀完啦咁啊現在咧鉗仔就俾大家報個價錢，報呢套單位價錢呢套單位係幾樓5樓係啦，504單位咁啊開發商俾到我哋直情嘅一個成交合同總價咧係60萬有交易。比嗰個9樓嘅咧平多14000蚊平多14000蚊呢套單位60萬有交易，同樣咧鉗仔呢邊同
權仔呢邊成交嘅，送你5萬蚊嘅裝修券俾翻你，同埋咧其他的優惠我哋電話聯繫電話聯繫，有咩驚喜嘅價錢電話聯繫。我哋咧直情喺電話去傾，因為有的事咧我哋都唔會講太多希望大家都可以理解我哋權仔微信同 WhatsApp 咧都喺左手邊呢度啦，係啦，咁歡迎大家嘅諮詢權仔24小時都會覆返你哋嘅見到嘅信息都可以覆返你哋嘅。咁今日咧我哋就拍咗呢2套單位嘅一個情況啦。如果大家中意權仔頻道嘅話咧，可以點個 like 點個訂閱啦。下期嘅精彩影片咧，大家就不容錯過咁權仔咧都會更新我哋中山樓盤包括我哋深鄉、神灣等等呢啲區域嘅樓盤，俾到大家去了解嘅如果大家想要過嚟中山睇樓嘅，權仔呢邊咧都會安排部7人車咗喺香港樓下接送你哋過嚟觀山水現場免費睇樓啦。OK， 關注我哋，令你多一個大灣區朋友。我係權仔，持續為你帶嚟大灣區嘅最新資訊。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